故事咧，暫時唔講住，講另外一個故事。嗰個故事咧叫做大衰雞。大衰雞咧生活喺幾百萬年前嘅一隻老雞嚟嘅。嗰隻雞咧生得唔高大，175左右，但係咧對住所有嘅現代雞咧係好好嘅。你知唔知點解用呢個歷史啊？呢個歷史咧就代表我講嘅唔係人間，係陰間。陰間咧嗰啲雞咧互相幫助㗎，佢哋咧個個都好喜歡自己，喜歡到對自己有咧係基本上係無條件咧為佢東奔西走咧去睇多啲嘢咧，話啲嘢俾佢知啊！佢哋學識語言嘅過程咧係一個困難嘅過程，因為咧佢自從有咗自己嘅智慧之後咧。即係個智慧自由咗之後咧，佢開始慢慢開始團結啲智慧啊！啲智慧團結起嚟咧，以為咧可以同嗰啲大嘅嗰啲智慧咧抗衡啊！其實佢哋每一個咧都叫故事就好過，佢哋啲細體型嘅故事咧，要同啲大體型嘅故事對抗啊！跟住咧。佢哋過住嘅生活咧，就係俾人拖嚟做搞笑嘅生活。咁有一日咧，大衰雞咧就行過去呢個大蝦橋嗰邊啊。大蝦橋咧係橋下邊咧有多蝦嘅靈魂喺度嘅。大蝦橋嗰啲蝦嘅靈魂喺度住嘅嗰啲人，跟住咧問下啲蝦，佢話咧。阿蝦哥，可唔可以借一啲故事俾我啊？咩故事啊？借咩故事啊？我唔明喎，你係咪想恰我啊？我大佬係邊個？你知唔知？大衰雞就話：你大佬係邊個？你話我知。我哋人都唔少。跟住大蝦橋咧就躁動起嚟咧，就衝出咗好多蝦公蝦毛咧，同埋啲八爪魚啊，跟住咧嗰個大衰雞咧就有啲驚，有啲怯啊。跟住咧佢話好，你等我去揾人。跟住咧佢揾咗自己嘅大佬過嚟啊。個大佬咧係一條蜈蚣啊，係一條蜈蚣嚟噶。蜈蚣咧以前咧同雞咧係對女嘅喎，突然之間有 friend 咗嘅。嗰個馬騮話：蜈蚣以前同雞係對女嘅喎，點解有 friend 咗嘅？跟住就 call 咗好多蟲子蟲孫過嚟咧，曱甴佬咧過嚟啊。跟住大衰雞咧就好開心咁咧，話想隻抽揾個最大嗰個隻抽啊。跟住咧嗰個大蝦公咧就揾咗猩猩過嚟。猩猩咧佢話想同大衰雞隻抽啊。大衰雞咧驚到腳軟啊！原來佢咁膽怯嘅喎，一見到高大過佢七八個頭嘅嘢咧就驚到爆啊！因為嗰個猩猩咧一出世啊就好大隻嘅，本來即係個喺個猩猩嘅身體入邊咧係好大隻嘅。跟住一變成鬼魂出嚟咗之後咧，跟住咧就更加大隻，就更加強壯。跟住咧大衰雞咧就俾佢一巴一冚咧，就飛咗起嚟啊！跟住咧捉走咗，不但止咧去做咗佢嘅奴隸啊！俾佢攞嚟做舉重啊！俾嗰啲馬騮仔咧攞嚟做舉重啊！咁啊舉起嚟咧，高舉咧而踏地，高舉咧而踏地，高舉咧而踏地，跟住咧令到大衰雞咧被恰咗咧。好耐，175嘅身高，果然係比起幾米嗰啲咧係冇辦法比啊！呢個咧就係大衰雞嘅故事啊！大衰雞嘅故事咧暫時咧做一個引子咧起頭啊！我打算咧攞嚟同嗰個即係黑公華咧同埋嗰個番薯頭女人咧夾埋咧試下將兩個故事咧夾埋一齊啊！好啦，係咁先啦，拜拜。